大家好，我叫阿文。今日呢條片呢，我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英國嘅生活小知識。咁有好多香港人或者將會嚟香港嘅香港人呢，咁就好多時都會租屋啊，或者好快就買自己間屋啊咁樣樣。當佢哋買咗屋之後呢，咁有好多嘢可能要維修但係佢哋呢，又唔知道揾啲咩人去做維修，咁所以呢，今日條片呢，我就介紹下喺乜嘢嘅範圍入邊，你揾啲乜嘢嘅師傅去幫你去做維修啊，或者係做改善啊嘅工程咁樣樣。咁就呢個係我喺A 公司做嗰陣時咧所學到翻嚟嘅知識嘅。咁就事不宜遲，就同大家介紹啦。咁第一樣嘢就係電啦。咁electrician 電工。咁但係其實電工咧係需要牌嘅。咁所以咧就話，就算你係揾咗一個香港人師傅，咁你都要確定佢究竟係有冇電牌啦。電工牌咧亦都分幾個 level 嘅唔同嘅。咁而電工方面咧，其實就係一般我哋嗰啲燈啊、電掣啊嗰啲咧，就係普通電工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個係 HVAC 嘅喎，即係話高壓電嘅電工嘅喎。咁即係譬如冷氣機啊、heat pump 啊嗰啲三相電啊，即係嗰啲咁嘅電車嗰啲，你係用到快充啊、三相電嗰啲，咁佢哋個牌應該咧又唔同普通電工嘅牌嘅喎。咁即係高 level 啲啦。咁所以電方面咧，你就會揾電工啦，揾 electrician 啦。咁另一個咧就係 drainage 啦，就係渠啦。咁drainage 咧咁有分來去水渠啦。咁就所有譬如你塞渠咁樣咧，你就會揾個 drainage engineer 啦，或者我哋叫operator 啦。咁過嚟咧同你咧睇一睇嗰啲渠喺邊度塞咗。嗱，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咧，有陣時塞渠咧就未必一定係你屋企塞渠嘅喎。有陣時可能咧係主渠出邊，即係唔屬於你屋企嗰邊嘅主渠咧。dam water 嗰陣時做緊嘢、做緊工程，咁可能咧就會引致到咧你啲水去唔到嘅喎。咁咧係以為咧就自己塞渠。咁而且咧嗰啲 dam water 咧嗰啲水務局咧做工程嘅話咧，可能唔淨止一日兩日嘅喎，即係唔係淨止幾個鐘啊或者一日。咁你以為塞咗，咁你就揾師傅嚟睇。咁但係咧，你嘅師傅如果有經驗嘅話咧，係應該會 check 到究竟附近會唔會有水務局嘅工程人員喺度做緊工程。如果有嘅話咧，咁咧其實理論上高咧，佢哋都做唔到啲乜嘢嘢嘅喎。但係嗰個費用咧，你仍然都要俾佢嘅，即係譬如每個鐘頭150磅咁，因為佢嚟咗你屋企，同你 check 咗，原來唔係你屋企塞渠，係出邊水務局做緊嘢，所以引致你個渠塞咗。咁你都係要俾錢呢個師傅嘅。咁即係呢樣嘢要留意下啦。渠方面咁，梗係有污水渠啊，有入水食水啊嗰啲諸如此類所有渠，咁你就係揾一個 drainage engineer 或者 operator 咁去幫你睇啦。另外一樣咧就係 plumbing。咁呢個 plumbing 同 drainage 咧就有咩分別咧？drainage 咧，譬如咧，你就係幫你去改喉啊，啲入水喉改個位置啊，去水喉就改位置嗰啲就係 drainage 同你做啦。但係 plumber 咧就係同你咧通渠或者係設置唔同，即係將啲渠排污水渠啊，由一個地方搬去另外一個地方。咁其實咧大家都會有啲相似嘅，只不過咧plumber 咧就可能就冇 drainage 咁專業咁解嘅啫。咁所以你揾 plumber 又好，揾 drainage 又好，關於你嗰啲來去水渠嘅話咧，都可以揾呢啲師傅去做嘅。跟住咧就係 leak detection 漏水。嗱，呢樣嘢咧係好多香港人咧，可能買咗屋翻嚟之後咧，都會經常會見到間屋無啦啦漏水喎。咁咧要揾啲咩人去 check 漏水啊？咁其實你就係揾 leak detection 嘅 engineer，佢哋就係專係負責咧
check 間屋邊度漏水嘅。咁而 leak detection 嘅 engineer 咧，其實又有分兩種喎，一種就係屋入邊啦，另外一種咧就係 roofing 嘅喎。因為好多時咧，你啲漏水咧未必一定係屋入邊嗰啲水管爆裂，來去水管爆裂所引致個屋漏水嘅喎，有可能其實係你個屋頂個 roof 日久失修，或者做得唔好，又或者你做咗 extension 玻璃屋加建，咁令到咧個接縫口咧，你個標底同你做得唔好嘅話咧，落雨啊嗰陣時咧就會由嗰啲咁嘅接口方面咧就滲水入屋。咁但係好得意喎，你嗰啲接口滲水入屋咧，未必一定就喺翻個接口嗰度出水嘅喎。有陣時咧啲水咧就識得自己揾路走嘅喎。咁走下，可能走咗入去屋咧某一啲地方嗰度咧先滲出嚟嘅喎。咁你又以為係嗰度嘅上高漏水啦，其實未必嘅喎。原來咧可能咧係你喺屋外面嘅外牆滲咗水，跟住沿住牆身走，就走咗入去屋入邊。咁所以咧最多爭拗就係喺 leak detection 方面啦。因為記住一樣嘢，你話間屋漏水，揾師傅過嚟睇邊度漏水。記住師傅一過嚟睇嘅話咧，係已經收費㗎啦。就算師傅揾唔到漏水個源頭嘅話咧，你都係要俾錢嘅。你呢邊英國咧並唔係話不成功不收費，除非你去 book 個 order 嗰陣時咧，對方公司同你咧協議咗就不成功不收費，應該都冇英國公司會同你咁做㗎啦。咁至於啲香港人師傅會唔會私底下同你有呢個協議咧？咁就最好自己就搞清楚，白紙黑字寫明不成功不收費。如果唔係嘅話咧，師傅嚟到用盡方法同你去 check 漏水，但係最終都 check 唔到嘅話咧，你都係斷鐘頭俾錢師傅，跟住埋單算數，就只可以咁做嘅啫。如果唔係咧，就會俾人告上法庭㗎啦。另外一樣咧就係 roofing 啦。roofing 咧即係意思就話你個屋頂、你個loft 上高嗰啲嘢，咁個屋頂其實就都幾麻煩下㗎。咁有啲磚瓦咁各方面，如果日久失修或者大風吹走啊咁樣，你就要揾啲 roofer 咧去幫你咧修葺間屋。咁因為咧 roof 咧係好高嘅，有危險性嘅，咁所以咧通常都係會揾專人去做維修。咁我就有啲 roofer去做 roofing 嘅工作。最後咧就係普通 multi engineer， 即係 multi operator 啦。咁我哋可能叫佢做 handyman 啦。咁譬如同你裝下櫃啊、裝下床啊、裝下層架啊、裝下櫥櫃啊，嗰啲咧都係 handyman multi work 嚟嘅。咁通常咧喺英國咧揾師傅咧就係揾呢幾種嘅師傅嘅，大致上都係咁噶啦。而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當啲師傅如果係有牌嘅話咧，通常你係即係個體戶出嚟接單又好，公司又好，你預算佢每個鐘頭嘅收費咧係200磅至250磅啦，有牌嘅師傅。呢個未計 VAT 嘅。咁如果係唔需要牌嘅師傅咧，咁可能150至200磅。咁但係如果有啲師傅技術好嘅、手工好嘅，可能佢都係會叫價去到250磅嘅。咁其實好正路250磅一個鐘，加 VAT 咧，都係而家英國師傅嘅價錢。咁其實你可以睇啦，如果有啲公司 call 個價俾你係幾多錢個鐘，咁如果因為佢250磅係一日，唔係一個鐘。咁所以嗰啲公司咧，如果 call 俾你咧，通常都可能會係150磅加 VAT 一個鐘，咁樣咧就唔擔保幾多個鐘可以搞掂嘅咁樣。就好似我 A 公司為例啦，咁通常嗰啲普通唔使 cert 嗰啲 handyman 嗰啲咁嘅師傅咧，咁就會係70至到120磅1小時加 VAT。咁如果譬如係drainage 啊、plumber 啊、electric 啊嗰啲咧，就會係150磅一個鐘加 VAT。嗱，呢啲時間咧係正常嘅朝9晚6啦，你當朝9晚6時段啦。
如果一入夜嘅話咧，個收費咧又會貴咗好多嘅。尤其是咧呢啲 emergency call 咧，咁啊仲貴嘅。嗰陣 emergency call 可能會去到成200磅啊、250磅啊一個鐘。同埋記住一樣嘢咧，喺英國叫師傅做任何嘢嘅話咧，係計服務，唔係計結果，唔會包結果嘅，永遠都係服務。咁就我又講一個故事俾大家聽啦。有一個英國 local 嘅女士，咁樣咧佢就打電話嚟 A 公司，咁就話咧我個 radiator 唔熱喎，我需要啲師傅過嚟睇。咁A 公司咧就攞到啲資料之後咧，就派咗個 gas engineer 去到屋企嗰度睇。咁個 gas engineer 咧去到屋企睇完之後咧，好快就同佢講就話你個 boiler 壞咗喎，咁就我翻去 call 個價俾你，要換 parts。咁如果你OK 嘅話咧，咁啊再約時間過嚟同你整你個 boiler 啦。咁最後咧就 call 咗整 boiler 加埋換 parts 咧就2800磅。咁嗰個local 女士咧就 OK 冇問題，咁啊俾咗錢。咁咧嗰個師傅咧就隔日就去到屋企嗰度咧就整個 boiler，咁啊就換埋呢個咁嘅 parts。咁啊搞咗一日，咁搞咗一日之後咧完成咯喎。跟住咧個女人喺個師傅面前咧再測試個 boiler 係着咗，但係咧點解啲 radiator 都係唔熱嘅？咁啊個師傅咧就再睇，跟住咧就同嗰個女士講話：你個 radiator 唔熱，可能係啲 drainage 方面咧有問題喎。咁呢個咧就唔係我嘅範疇啦。咁麻煩咧，你再打電話去 A 公司咧，就 book 翻一個plumber 又好 drainage 又好嘅 engineer 再過嚟同你睇，跟住 call 價俾你啦。咁跟住咧，佢就離開咗嗰個女士屋企啦。嗰個女士咧就覺得，哇，有冇搞錯啊？我話嗰個 radiator 壞咗，你同我整個 boiler， 整完個 boiler，我 radiator 仍然都係唔熱嘅。咁跟住咧，佢過2日，佢就同佢個銀行咧做咗 chargeback 2800磅咧。咁就俾翻佢，咁咧A 公司咧就變成呢張單咧就 overdeal啦。嗱，喺呢件事嚟講咧，睇落嗰個英國女士咧好似冇錯喎。喂，我話radiator 唔熱，咁啊跟住你過嚟，跟住咧就話我 boiler 壞，我 boiler 壞咁好啦，我俾錢整咗個 boiler 之後，我 radiator 仍然都係唔熱喎，咁好似係你唔啱喎。當呢單 case 咧交到我手上高之後咧，咁其實我發現一樣嘢咧，其實呢單 case 咧有3個 scenario 嘅。第一個 scenario 咧就係話嗰啲 radiator 嗰個drainage 咧出咗問題，塞住咗啲水，所以引致到啲熱水去唔到啲 radiator 度，咁引致啲 radiator 唔熱。咁理論上高咧就應該要揾個 engineer 咧去測全屋嘅radiator 嗰啲 drainage 究竟有冇問題，有邊度出咗問題啊？第二個 scenario 咧就係咧 drainage， 唔係，第二個 scenario 咧就係咧個 boiler 壞咗，個 boiler 壞咗之後咧就冇熱水道，咁所以點解咧個 radiator 唔熱？但係第三個 scenario 咧就係咧可能因為 radiator drainage 方面咧出咗問題，塞住咗啲水。但係戶主唔知道，仍然開住個 boiler， 跟住咧去開 radiator。咁因為啲水唔去，引致到咧個 boiler 咧久而久之咧都壞埋。咁所以點解個師傅去到發覺咧個 boiler 壞咗？嗱，呢個情況就好得意喎。如果個師傅唔整個 boiler， 佢又唔能夠確認。其實個 drainage 嗰度個 radiator 啲 drainage 咧係出咗問題喎，佢一定要整好咗個 boiler 先至可以知道究竟係因為個 boiler 壞所以冇熱水啊，定係個 boiler 都壞咗整翻好啦，但係嗰啲 drainage 咧仍然都係通唔到熱水過去 radiator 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其實個 gas engineer 咧又冇錯喎，同埋佢真係同你整好咗個 boiler， 跟住咧同你換咗啲 parts， 咁所以你只可以話佢係做咗一半，
個 radiator 熱唔熱？咁但係又係頭先我所講啦，基本上佢已經完成咗去嗰部分整 boiler 嗰部分。咁 radiator 嗰度咧，其實你都係另外要俾錢整啦。即係意思就話咧，呢2800磅咧，其實係埋唔到得，即係呢單嘢係埋唔到嘅，係另外仲要 drainage 嗰度咧，仲要睇下咩原因令到啲 radiator 嗰啲喉管咧塞咗唔熱，咁咧再斷正下，通常係會點咧？通常咧就會放清咗啲水，跟住拆咗啲 radiator 出嚟，跟住咧就睇一睇係咪要通嗰啲radiator 嗰啲咁嘅喉管，通翻佢之後咧，咁就可以radiator 會熱啦。或者咧嚴重啲咧，可能係 boiler 去 radiator 嗰啲 valve 啊、嗰啲喉管啊出咗問題啊，咁到其時咧就要揾翻 plumber 啊或者 drainage 啊去睇清楚究竟點樣對症下藥。但係呢個故事咧會睇得到一樣嘢，就係話，當你以為呢樣嘢壞嗰陣時，其實可能佢係牽涉到其他嘢壞，引致到呢樣嘢壞。咁所以當你整咗呢樣嘢整好咗之後咧，但係其實個歸根究底嗰個源頭仍然未整好嘅喎。所以就係話，即係我哋睇嘢咧要比較闊啲，就並唔係話單一就話，喂，我呢樣壞咗，你同我整咗佢，你整唔好嘅話咧，你就唔啱收我錢。就喺英國就唔係咁樣玩法咯。咁如果大家對於呢樣嘢如果有疑問嘅話咧，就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咧留言問一問我。咁我識得嘅話咧，我都盡量會解答大家嘅疑問嘅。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咧係對大家有幫助有用嘅話咧，就可以 subscribe、share 條片或者整個 like， 咁啊支持下我呢個頻道。咁我呢個頻道咧係除咗會係英國生活嘅小常識之外咧，其實我亦都會拍啲片咧講解下有關於英國咧法律嘅訴訟嗰啲咁嘅趣事嘅，同埋避免咗有啲乜嘢情況之下咧，香港人踩咗地雷影響到佢第時申請永居啊、入籍。咁我今日咧都會再上載多一條片，就講有關於一啲英國法律嘅趣事古仔俾大家聽下，同埋咧等大家知道一啲嘢嗰陣，就或者有啲疑問啊，對於英國法律嗰啲疑問，但係你亦唔想嘥錢去揾律師之餘，咁或者可以咧大家交流下，你問下我，跟住如果我識得解答嘅話咧，咁我就會俾我最好嘅答案你，等你參考下，跟住等你下一步點樣做咧嚇。希望我啲片可以幫到大家喺英國生活得更加開心，暢通無阻，順利申請永居入籍。好，呢條片係咁先，下一條片見，拜拜。